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問一個問題，就係點解要讚美神呢？或者係喺咩時候嚟到去讚美神呢？喺崇拜嘅時候，喺祈禱會嘅時候，因為開心嘅時候。咁點解要讚美神？如果大家喺即係網上去查一查，去 Google 一下，有好多答案嘅。咁如果去問 AI 咧，佢亦都有答案提供嘅喎，而且仲好全面添。咁有啲如果我哋話係去搜尋網上嘅答案嘅時候，有啲人會喺詩篇第147篇咧，就揾到3個理由，亦都有喺103篇咧揾到5個理由出嚟，而喺113篇咧就睇到7個原因喎。甚至有一個幾有趣嘅就係佢話男人讚美上帝嘅10個原因，咁佢就列咗出嚟嘅。咁當然啦，亦都有解釋啦，咁樣都幾好唔同啊！每個嗰個講法都，甚至喺咩培靈研經大會喺培靈會入邊嗰度咧，亦都有嘅，有唔同嘅講出點解我哋要讚美神？有啲就喺嗰個一啲教導去詩班嗰啲咁樣嘅聖樂主任，亦都有講。咁多嘅講法，咁大家係因為乜嘢而到讚美神呢？又或者係喺乜嘢情況之下嚟到讚美神呢？先知彌迦佢受聖靈感動，佢傳講神俾佢嘅信息，俾佢嘅話語。喺彌迦書入邊咧，結尾嗰段咧，就係一首讚美詩嚟。係我哋話喺個充滿信心嘅讚美。咁我哋一齊去睇下啦。今日我哋去睇嘅彌迦書咧，就係由7章1節到20節嘅，但係我哋咧就唔讀晒佢啦，我哋只係讀咧係7節到20節嘅啫。請聽我讀出彌迦書第7章7到20節。至於我要仰望耶和華，等候那救我的神。我的神必應允我。我的仇敵不要向我誇耀。我雖跌倒，仍要起來；雖坐在黑暗裏，耶和華卻作我的光。我要承受耶和華的惱怒，直到他為我辯護，為我伸冤，因我得罪了他。他要領我進入光明，我必得見他的公義。那時我的仇敵看見這事就羞愧。他曾對我說：耶和華你的神在哪裏？我必親眼見他遭報。現在他必被踐踏，如同街上的泥土。你的城牆重修的日子到了，到那日邊界必擴展，到那日人必從亞述，從埃及的城鎮，從埃及到大海，從這海到那海，從這山到那山，都歸到你這裏。然而因居民的緣故，為了他們行事的結果，這地必然荒涼。求你在迦密的樹林中，以你的帳牧放你獨居的民，你的產業中的羊群，願他們像古時一樣，牧放在巴珊和基列。我要顯奇事給他們看，好像出埃及地的時候一樣。列國看見，雖大有勢力，仍覺慚愧。他們必用手捂嘴，他們必用手捂口，掩耳不聽。他們要舔土如蛇，又如地上爬行的動物，戰戰兢兢地離開他們的營寨。他們必畏懼耶和華我們的神，也必因你而害怕。
有哪一個神明像你，赦免罪孽，饒恕他產業中餘民的罪過？他不永遠懷怒，喜愛施恩。他必轉回憐憫我們，把我們的罪孽踏在腳下。你必將他們一切的罪投於深海。你必按古時向我們列祖起誓的話，以信實待雅各，向亞伯拉罕施慈愛。唔該晒。咁我哋知啦，彌迦書咧就係以詩歌體裁咁嚟到係書寫嘅。咁剛才我哋話讀到去第18節到20節咧，呢段經文咧係猶太人喺猶太人嘅新年喎嚇，大家留意新年唔係我哋嘅1月新年啦，佢哋係猶太嘅曆法嗰度嘅新年嚇。咁就今年就應該喺9月嗰時嘅。咁啊知大家個距離係幾遠啦嚇！喺猶太人嘅新年，即係吹角節嗰時咧，同埋喺贖罪日咧，都會誦讀到嘅經文嚟嘅。咁喺吹角節嘅時候咧，就主要咧就係話佢係個拋卻禮啊，拋啲咩咧？就係將啲罪投入個海入邊啊！即係頭先第19節嘅經文嗰度見得到嘅。佢就係必將佢哋嘅一切嘅罪投於深海咁樣嘅。咁而喺贖罪日讀咧，就係用喺佢嘅贖罪日嘅下晝禱告嘅時候嘅結尾啊！主要咧就係強調神即係最終嘅赦免同埋神嘅信實，即係點樣去挽回佢哋。咁我哋話呢一首係詩歌，而且係一首讚美嘅詩歌啊！因為佢對神嘅憐憫同埋佢嘅赦罪嘅恩典咧，係描述得好深刻啦。而且係成為猶太人咧佢哋一個好重要嘅經文，亦都係喺佢哋敬畏嘅或者係叫做敬畏日啊個 Day of Awe 咧，喺期間咧必然誦讀嘅一個經文嚟嘅。咁呢一首讚美神嘅詩咧，咁如果我哋話係將佢擺好第18節經文嘅時候，頭嗰2節係一齊合唱嘅，喺詩班度一齊合唱嘅。跟住嗰3句經文咧，就另外一個即係可能話我哋分開然後就分開2隊啦。一班咧就唱呢段，然後即係他嗰2句咧就由 A 一個詩班唱，而你嗰2句咧就由另外一個詩班咁唱嘅時候咧，大家就會明白嗰種即係點解又你又我又他咁樣嘅。因為佢就係講啊，大家去讚歎就話有邊一個神明好似即係而家去敬拜緊神喎，像你一樣係赦免罪孽、饒恕佢哋饒恕佢餘民入邊係呢個係產業入邊嘅餘民嘅罪過，呢個好麻煩嘅翻譯嚟嘅其實咁仲有就係另外一班就會答你咁樣問咗呢個問題嘅時候，有班人就答啦，佢話呢個神係永遠懷怒嘅，喜愛施恩嘅。佢一定會轉回嚟憐憫我哋嘅，將我哋嘅罪孽踏喺腳下邊。然後一班又唱啦，然後就話啦，再對住神嚟唱啦，你必將他們一切罪投於深海咁樣一個對唱，然後你必按古時向我們列祖起誓嘅話，以信實待雅各，向亞伯拉罕施慈愛，咁樣一個詩歌嘅形式㗎。我哋話係。整個咁樣嘅結尾咧係因為神嘅憐憫、神嘅赦罪同埋神嘅信實咧，係必定會落實佢曾經應許過嘅事情嘅。咁我哋話係點解先知能夠或者彌迦能夠寫出呢個充滿信心嘅讚歎咧？係冇錯，聖靈感動佢啊嘛，咁樣即係咁係咁講，一大都要佢肯。真係受呢個感動，佢寫翻出嚟，然後向其他人去宣講嘅。咁如果我哋話我哋回顧下整卷彌迦書嘅時候咧，第1、2章咧就會講出啦。係首先就係講北國撒瑪利亞佢哋係離棄咗神去拜巴力啦。咁神就已經懲罰佢哋，因為佢跟咗拜巴力嘅做種種嘅神唔中意嘅敬拜方式。神就話將佢哋交俾佢哋嘅敵人，即係意思即係話你敵人嚟攻擊你，我唔理你啦咁樣。咁但係咧，南國猶大亦都唔好得幾多，
亦都跟埋佢哋一齊，所以兩個咧就會俾神嚟到懲罰啦。咁第1、2章就要講呢啲，而第3、4章就講咧就係冇錯啦，北國被滅啦。咁猶大點樣啊？猶大嗰班官員、嗰班長官啊，或者係嗰啲領袖啊，喺度欺壓百姓係嘛？瞓緊覺都諗住點樣去搶人嘢嘅咁嘅情況，神就話將來佢哋亦都係會被擄去咯。佢點樣對待啲百姓？將來佢哋亦都係面對同樣嘅係懲罰啦。但係佢哋咧唔係俾佢哋嘅敵人亞述係擄去，而係俾巴比倫擄走喎。呢個係即係我哋話應該俾兇殘嘅巴比倫人去擄走。咁所以係點啊？好凄涼嘅。但係喺第5章，神就講出啦，佢話會喺大衛城伯利恆嗰度興起一個掌權者嚟拯救整個以色列民族，俾佢哋有盼望嘅。所以喺第6章咧就開始講，神就去指控嗰班咁嘅領袖、嗰班長官啊，話佢哋冇好好嘅嚟到係跟從神，厭棄神喎咁樣。而嗰班人就點啊？喺度扮無知係咪？唔知道應該點樣去敬拜神，因為神你既然唔喜歡我哋跟巴力嗰啲做法，咁我哋應該點做啊？咁樣神就簡單咁樣嚟到同佢講，話佢嘅要求係點啊？只要大家行公義、愛憐憫、存謙卑嘅心，同大家嘅神同行啊嘛。亦即係我哋話律法嘅總綱係點啊？係愛神同埋愛人，或者係愛鄰舍同自己啊嘛咁樣。但係講完呢番説話，先知都提醒啦，神仍舊係會懲罰以色列人嘅。雖然你哋扮無知啫咁樣，但係神仍舊會懲罰嘅。而且南國亦都係嗰啲人係會被擄走，所以以色列咧將會面對一個好艱難嘅日子。會面對好艱難嘅日子，而去到第7章嘅時候咧，就係我哋話啱啱整個開頭，我哋話睇第7章1節嘅時候咧，先知咧就由1節到第7節咧，以一個哀歌嘅形式嚟到表達嗰時，當南國以色列或者係南國猶大國咁佢先知就以一個以色列或者係雅各嚟到係去總稱佢哋嘅。亦都係表達嗰個亡國時候嘅景象。咁如果我哋話我哋睇第1節咧，就話如果係舊版和合本咧，仲有趣嘅。佢話我哋話第1節係講我有禍了，我好像夏日收割後嘅果子，又如收成後嘅剩餘嘅葡萄，冇一掛可以食，亦都喺我心所渴初熟嘅無花果亦都冇啦。我有禍了，咁如果係和合本咧係點啊？禍哉咁啊，括住個我字後邊咧就括住以色列喎。咁呢種咁嘅講法咧都係幾有趣嘅。因為點解咧？點解唔可以係彌迦先知咧？我作為先知咁，我係有禍唔得嘅咩？但係如果我哋話睇整個經文嚟講，其實就係講緊整個以色列民族嚟到佢哋講出嚟，所以就係我哋理解嘅時候就以色列，但係原文都係用個我字喎，咁亦都係用個我字嘅，而係話代表住整個民族、整個國度先知自己亦都係咁話，佢都係屬於呢個民族嘅，佢都係屬於呢個國家嘅，都係屬於南國猶大嘅，所以佢講我嘅時候，亦都係代表住整個以色列嘅。咁亦都係啦，先知自己亦都冇特權係免於懲罰嘅喎。自己都係以色列，或者係呢度講雅各、以色列都好啦都係佢哋嘅一份子，都係佢哋一份子。所以係將我哋話成個彌迦書第一個詩歌睇嘅時候咧，由一個詩班喺度唱出嚟，成班詩班一齊唱嘅時候咧，個我字就代表整班人就整個民族嘅，整個民族嘅，所以佢就講緊呢一樣合一地嚟稱呼啦。咁所以第1節就講緊喺收割嘅日子冇收成，就算有割到嘅，都唔係自己食啦，係嘛？而且第2節我哋見得到嘅，
地上亦都係冇敬虔人啊，冇正直人啊，冇一個係好人啊，係嘛？四邊點啊？大家都希望去係流人血嘅，大家都作惡嘅，係甚至自己嘅兄弟都要將佢哋係獵取，係咪？啊！而且係點啊？好啦，咁你去投訴咩？咁係嘛？你見到嘅君王同審判官都係收受賄賂嘅，邊個俾得錢多就向邊邊啦？邊個就對佢有好處嘅，佢咪又俾嘅，俾一啲咁嘅聽住佢哋嘅意思嚟到去審判咯，係嘛？呢啲日子係咪大家成日都見到嘅係嘛？最近又有好多嘅宣判亦都係嘅，咁啲官就係都係睇邊個願意咁樣嘅俾啲好處佢，或者係俾佢坐喺呢個位嘅，佢咪去將個判決咪按住嗰個主人嘅心意嚟到做咯，係嘛？個個都唔係好人嚟㗎，所以佢哋係當中最好嘅都好似蒺藜咁第四節啦，佢最正直嘅都好似荊棘籬笆咁樣，你都講。佢話你守候嘅日子懲罰已經嚟到啦，佢哋必擾亂不安，大家都係你等乜嘢都等唔到嘅咁樣，係嘛？甚至係點樣？第五節講，隔離鄰舍你都係信靠唔到嘅，即係冇一個人係可以係點啊？被信任嘅，你嘅朋友亦都係唔可靠嘅，係嘛？甚至你懷中嘅妻子你都唔好亂咁同佢講嘢，因為佢係會出賣你嘅，係嘛？兒子係點啊？藐視父親，女兒抵擋母親，媳婦抗拒婆婆，人嘅仇敵就係自己嘅屋企人，就係呢一種咁可怕嘅情況，係嘛？喺中國喺60年代都發生過呢啲事情嘅，經歷過呢啲人就會明白呢啲嘢。講得咁恐怖，係啊，佢哋都曾經經歷過。但係點樣啊？雖然係咁惡劣嘅情況，但係亦都係有盼望嘅。所以第7節就係咁講，佢話至於我要仰望耶和華，等候那救我嘅神，我嘅神必應允我。我去呼求耶和華，神必拯救我。呢種咁嘅情況，就係有個冇錯係好悲哀嘅日子，但係仍舊有盼望，因為係可以倚靠耶和華嘅，倚靠耶和華嘅。所以我哋講緊佢就引出由第7節就引出第8到第10節嗰個，我哋話係信心之歌。個信心之歌係點咧？第8節，佢話就算係仇敵都唔好同我誇耀，我跌倒就我亦都係會起翻身嘅，因為喺黑暗裏面，神係我嘅光啊！神我嘅光點樣啊？冇錯，神係嬲咗我啊，因為我作惡啊嘛，係嘛？但係神亦都係為我伸冤，為我辯護，冇錯，我係得罪咗神，但係神仍舊會領我進入光明嘅，我必然得到佢公義嘅審判嘅。我係罪惡，我係受害，我係受罪嘅。究竟我係自己作惡，還是我係俾人害咧？神係會替我伸冤。神係會俾嗰個好公義嘅審判，唔係嗰啲收受賄賂嘅官嚟到係審判我，而係神俾一個公義嘅審判我，即係俾我有一番咁樣嘅信心。而且第10節，雖然我嘅仇敵嚟到係嘲笑我，係嘛？你嘅神去咗邊啊？咁樣你講嘅昔在、今在、永在，耶和華個名啊，係嘛？你嗰個神去咗邊啊？咁樣，佢唔單止係咁嘲笑我嘅，甚至係嘲笑我嘅神啊！咁樣係咪啊？所以我就會見到佢係會遭報嘅，而且係會踐踏好似街上嘅泥咁俾人踏嘅，就係呢種咁嘅信心。而跟住去嘅時候係點樣啊？就係有一個回應，第11節開始咧，就有一個咁嘅復興啊！嗰個城牆開始重修啦，係有嗰個日子有復興之機會、復興之歌。第11到第13節，第11、12節就講緊回復翻啦，係嘛？城牆重修啦，即係耶路撒冷城重建啊！好有趣㗎，我哋話好多個先知都見到耶路撒冷城重建，究竟點樣重建咧？甚至係好似啟示錄都講緊嘅新約係嘛？末後嘅日子，成個耶路撒冷城喺天上降下添，咁樣嘅。
但係呢度佢講緊嘅重修日子，即係話佢哋見唔到咁遠，即係見唔到啟示錄所講，但係佢知道耶路撒冷冇錯會被摧毀，但係會重修，神係會重新點樣啊？喺亞述、埃及各個地方嚟招聚啲人翻到去神嗰度。第12節經文，四方八面嘅嚟到招聚翻啲人，歸向翻耶和華神嘅，係咪好開心嘅日子？但係話風又轉，第13節係冇錯，但係作惡嘅點啊？神嘅審判係會好公義啊嘛，神係公義嘅神，所以作惡嘅結果咪呢個地係會荒涼嘅。既然係荒涼，先知就亦都去請求神。第14節，求神就喺迦密呢個美好田園啊，呢個樹林入邊咧嚟到放牧嗰啲神嘅人、神嘅民啊。跟住我哋話神獨居嘅民，即係俾人拋棄咗嘅人啊，即係希望神重新嘅嚟到係去招聚呢班人係嘛，去牧養佢哋。牧養點解要牧養啊？啲羊唔聽話，四圍走嘅，攞支棍嚟到趕佢哋翻埋一齊，走埋一堆咯。所以佢就去用呢個咁嘅睇見或者呢個異象嚟到講。佢嘅杖佢嘅竿啊嘛，去安慰去擊打啊嘛，咁樣嚟到係招聚翻啲餘民，就好似古時一樣。古時一樣放喺巴山同基列，呢個係嗰啲田園。巴山同基列本身唔係佢哋整個猶太民族嘅地方嚟嘅，但係神都俾埋佢哋，所以嘅意思就喺外族嘅地方一樣可以放牧㗎，好開心嘅。喺呢啲平原啊，呢啲草地嗰度，啲羊可以安心嘅咁嚟居住，因為點解？有神喺度啊嘛。所以第15到第17節，神就有一個回應，神就有個回應係俾佢哋，係回應緊係第14節嘅祈求啊嘛。所以嚟到係講出嚟，我話我要顯，神就話啦，我要顯奇事俾佢哋睇，好似出埃及地嘅時候一樣。出埃及地嘅時候就點啊？佢哋喺為奴之地被帶去神應許之地。神聽到佢哋嘅呼求，聽到以色列人嘅呼求，係咪？差摩西去帶領佢哋出去，離開埃及，係咪？將來亦都係點啊？你先至見到喺神咁樣講喎，先知係點樣啊？見得到好似埃及出埃及咁嘅情況，即係神重新一次會有大神蹟去顯現俾大家睇。所以佢第16節就話：列國看見雖有大勢力，仍覺慚愧。佢哋見到都無能為力。佢哋用手糊口掩耳不聽，聽唔到，扮聽唔到啦。佢哋亦都係降服係點啊？趴喺地下嚟降服，係舔土如蛇，好似啲識爬行嘅動物，即係蜥蜴咁樣，係咪？喺沙漠會見到噶嘛？佢哋專食腐屍嗰啲咁樣嘅蜥蜴，咁佢哋就會趴喺地下行嘅。佢哋點啊？好鬼鬼祟祟、戰戰兢兢咁離開佢哋嘅地方，因為佢哋都驚耶和華神，係嘛？因為神而害怕，佢哋都驚，就係咁樣嘅背景。整段經文就係咁樣帶出嚟，俾先知去見到係有美好嘅將來。咁先知就唱出第18到20節嘅一個讚美嘅詩歌。喺困苦入邊先知見得到神係點啊？神係仍舊嘅看顧。神雖然係話喺困苦裏面大家受緊懲罰，神係點啊？話翻俾佢聽有美好嘅將來。困難改變唔到先知對神嘅信心。佢甚至係相信神係恩慈嘅，所以第18節就講：有邊個神像你願意赦免罪孽，饒恕佢產業中餘民嘅罪過呢？咁樣嗰啲餘民就係話被俘虜去四圍嘅地方嘅人嘅猶太人，係神嘅子民，被俘虜到去分佈各國，因為除咗喺亞述之後，巴比倫都俘虜佢哋啊嘛，
有啲亦都去到埃及，有啲亦都去到歐洲嗰啲各個地方四散嘅。但係神會重新呼召佢哋翻去耶路撒冷，係咪嚟到重建聖城重建城牆重建聖殿咁樣嘅？呢個係先知佢見得到呢個異象，佢好感謝神，佢知道神係赦免佢哋，帶佢哋翻去，所以佢就讚歎出神係點啊？唔會永遠懷怒嘅，甚至係神喜愛施恩典。喜愛施恩典，而深信神必然會回轉嚟憐憫整個以色列民族，喺佢哋嘅罪，將佢哋嘅罪孽踏喺腳下邊，將佢一切嘅罪投於深海裏邊。即係先知就係咁樣嚟到係深信神必然再憐憫大家，就係咁樣。所以佢就唱出呢首詩歌：神啊，你就係嗰位神，有邊個神會好似你咁樣？有邊個神會好似你咁樣？咁樣呢個讚歎，明白到咁樣喺困苦入邊，佢預見困苦，預見艱難將會來臨啦。但係仍舊充滿着信心，因為佢知道神係一個喜愛施恩、喜愛憐憫嘅神。喜愛施恩、喜愛憐憫嘅神，但係冇錯，人係冇辦法逃避神嘅懲罰。雖然未來日子係好美麗，但係得罪神嘅都係需要受懲罰。先知係甘心受罰嘅，亦都甘心代表整個以色列民族去承認佢哋嘅過犯，承認大家係得罪咗神，所以受罰係應該嘅。但係見得到神係一個喜愛憐憫嘅神，就正如神自己所講嘅，點樣啊？行公義、好憐憫或者行公義、愛憐憫嘅神，佢希望人咁樣做，但係神本身自己亦都係咁樣做，自己都係咁樣做，所以係呢個滿有憐憫、充滿恩慈、唔永遠懷怒、喜愛施恩、赦免罪孽嘅神。先知就見得到，佢就嚟赦免所有人嘅罪，所以先知話：你將個罪投於深海，就好似喺贖罪日嘅入邊有兩隻羊，係咪？一隻係拎嚟做燔祭，另一隻係點啊？放佢出去走，放走佢，就好似罪要離開晒以色列民族一樣。佢知道神就係咁樣嚟愛人。而另一方面，先知係記得到神所賜俾佢嘅異象係點樣？佢亦都係好相信呢樣嘅異象係必然會成真，係滿有盼望嘅。而第18節經文所講嘅餘民，就係嗰啲願意喺被神懲罰當中重新一次去信靠耶和華神嘅以色列人啦。佢冇錯，可能佢係四方八面，係咪啊？住就好似而家嘅香港人咁，係咪？四圍都有啲香港人離開香港，係咪？周圍去咁樣。咁呢班人佢係願意係嘛？我就話佢願意歸向耶和華神嘅，就呢班就係神嘅餘民啦。剩落嚟嗰班人係屬於神嘅，係產業中嘅餘民喎，唔係。唔屬於神嗰啲就唔算係嘅喎，我哋要留意喎，即係話唔肯歸向神嗰啲就唔係嘅咯喎。呢個係神俾人嗰個選擇嚟嘅。所以神咧就係會赦免佢哋嘅罪，係因為神起初係點啊？同人立約嘅時候藉住摩西所講嘅如果以色列人係點啊？唔遵行神嘅律例典章，人係會受到外族入侵。俾敵人嚟到攻擊嘅時候，神係唔會理佢嘅。但如果係以色列人係回轉歸向翻神咧，神就係要重新，神係按住摩西所吩咐去做，或者係按住神所吩咐嘅去做咧，神必定係點啊？重新看顧翻佢哋喎，就係咁樣咯，係必然轉回憐憫佢哋嘅。就算佢哋點啊？喺被擄去好遠好遠嘅地方，神亦都係從天涯海角
帶領佢哋翻重新去到神所應許嘅地方，由以耶路撒冷為代表嘅啦，帶領佢哋翻去神所應許嘅地方，神會喺佢哋嘅中間接受佢哋嘅敬拜同埋侍奉嘅。呢個就係神嘅信實，神嘅約定就係咁樣。神俾彌迦先知佢見得到有掌權者將會喺大衛城伯利恆嗰度出嚟，而且係尊大嘅，直到地極咁尊大嘅。而喺7章7節以色列人願意歸向耶和華神。第8節係願意神作佢哋嘅光。第9節係作罪人嘅以色列人呢班罪人嘅神仍舊去帶領翻佢哋進入光明嘅，而且係第10節又見得到聖城係會重建嘅，整個國家都係會重建嘅。呢啲日子係點啊？先知係深深相信神嘅應許唔落空，就正如神藉住佢個口去講，北國以色列會被滅亡，會被擄。而家係強權嘅國家喺外邊等待等候適當時機嚟攻擊以色列，攻擊南國猶大嘅。但係先知仍然見到冇錯，城牆可能會倒冧，但係將來神會俾佢哋一齊翻嚟嘅。所以第15節經文嗰度講到嗰個境況，神係會再向以色列人施展神蹟，帶領佢哋好似以前出埃及咁樣重新翻去應許地。先知就係咁樣相信，先知就係咁相信神俾佢嘅俾以色列嘅整個民族嘅異象。神既然有大能做到佢所應許嘅，亦都係所信實嘅神。因此第20節經文嗰個讚美詩嗰度就講，佢必按古時向佢哋列祖起誓嘅話，以信實待雅各，向亞伯拉罕施慈愛。神係信實嘅神，亦都有能力嚟到落實自己嘅應許嘅。所以佢以前係點樣應許亞伯拉罕？亞伯拉罕係作萬國之父啊嘛，同埋多國嘅父啊嘛，亦都應許佢嘅子孫甚至係重新向雅各去講啊嘛，作佢嘅神啊嘛，係嘛？應許佢哋係點啊？佢哋嘅後裔多如天上嘅星星，海邊嘅沙一樣。應許大衛佢嘅皇位永遠長存，係咪？佢嘅後裔係可以承繼，而所以有掌權者喺大衛城而出。即係先知就深深相信一樣嘢，就係神必定落實佢嘅應許。呢啲係未發生嘅事，但係先知就係咁樣相信，所以就發出佢嘅讚美。發出佢嘅讚美就係你必向按住古時同我哋列祖起誓嘅話嚟講，將來係美好嘅，神係信實嘅，將來係美好嘅。俾以色列嘅餘民係咪？神自己嘅產業嘅餘民，俾嗰班願意悔改歸向神嘅人有美好嘅盼望。呢個就係先知對呢個守約嘅神，由願意喜愛慈愛、喜愛施恩嘅神係嘛？守約施慈愛係神嘅一個特性，嗰度係 Hesed 呢個就係守約施慈愛，即係神嘅愛。喺舊約我哋又用呢個字嚟到係表達神嘅愛，所以神係點啊？配受讚美嘅神，神係配受讚美嚟到先知就係用呢首讚美詩歌嚟到係結束嘅。我哋可能話眼前我哋見得到，我哋都惡人都係當道嘅，兇殘嘅人亦都喺度，隨時嘅嚟到係去攻擊。當下可能有困難、有困苦嘅生活，甚至當外敵攻擊嘅時候，亦都係雪上加霜，更加痛苦。喺
當時嚟講，先知仍舊對神充滿住信心，相信神仍舊係慈愛、憐憫、悔改嘅人，並且相信神係點啊？守約嘅神，佢嘅應許永不落空。所以詩歌就講到，神向世人嚟到呼籲，叫大家都係行公義、愛憐憫、存謙卑嘅心，同大家嘅神一齊去行。咁我哋又點樣咧？我哋嘅內心又係咪又可以唱出呢首咁樣嘅讚美詩歌？我哋係咪真係咁樣深深相信？我哋係讚美神嘅時候喺咩時候咧？係因為神俾我哋有喜樂時候，係因為神保守我哋有平安，我哋去讚美神；係因為神保守我哋工作順利啊，甚至有時好奇怪嘅讚美或者祈禱感恩嘅就係點啊？哎呀，公司裁員啊，冇我份啊，我感恩讚美神。哎呀，有一個災難嚟到，我仍舊生還，我讚美神。係咪咁樣咧？還是我哋讚美神係公義嘅神而讚美佢咧？神懲罰我，因為我做得衰。我哋知道神係公義嘅，咁我哋去讚美神，呢個先知俾我哋記得到。雖然我哋或者係可能係被其他人牽連無辜嘅受害，但係深信神係公義嘅神，亦都為我哋去伸冤。咁我哋去讚美神，會唔會咧？定係話我哋深深相信神賜美好嘅未來，而美好嘅未來必然來臨，我哋去讚美神咧？未見到，就好似我哋有時常常都講嘅嘛，信耶穌有永生，咁我哋就已經讚美神。神，我哋深信呢個應許必定落實嘅。神應許俾我哋有美好嘅生命，喺生活上邊，我哋靠着佢，神同我哋度過，一同度過。我哋係咪深深相信？咁嚟去讚美神咧？我哋可能喺世界唔同嘅地方，喺生活上邊未必係事事順利嘅。可能我哋都係遇上意外啊，或者係被奸人所害嘅，係嘛？都可能會面對好多唔同嘅困難啊、險境啊。我都盼望大家都能夠係繼續嘅仰望神，等候神嘅公義同埋憐憫嘅拯救。而對於神嚟講，我哋係時刻嘅充滿住讚美嘅心。我哋相信神在我哋身邊嚟到看顧我哋每一個，一同祈禱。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因為你係我哋嘅神，我哋去讚美你，因為你願意我哋仲係罪人嘅時候，你已經揀選我哋。你睇中我哋，俾我哋有機會嘅歸向你，主啊，你就係嗰位值得稱讚，亦都係俾我哋有美好嘅將來。主啊，你就係配上我哋讚美嘅神。主啊，我哋多謝你，期盼你嚟到係加添我哋信心，俾我哋時刻嘅嚟到係統一，都要跟隨你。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愛我哋嘅主耶穌基督聖名，阿們。